大家嚟化妝，咁咧成個妝咧都會用一個牌子嘅所有化妝品嘅。咁呢個牌子咧就係一個英國嘅牌子，係叫 Lily Lolo 啦。咁佢都係一個天然嘅一個彩妝牌子啦，都有少量嘅 skincare 嘅，但係 mostly 係化妝品為主嘅。咁今日咧，我而家面上面呢個妝咧就全部都係用佢哋嘅化妝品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妝有興趣，又或者想知道我用嘅時候個別嘅產品有啲乜嘢特別嘅話，我對於個別產品有啲咩睇法嘅話咧，咁就記得要睇落去啦。開始之前咧，如果大家係新嚟到我 channel 嘅話咧，我叫 Gobi， 咁我 channel 咧係關於 natural organic beauty 為主嘅，亦都關於一啲 wellness 嘅題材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嘢咧，咁記得去翻我個 channel 度睇下其他嘅 playlist 啦。其實咧，今次我買呢堆嘢咧，已經係我第二次喺 Lily Lolo 嗰度買呢個 brand 嘅嘢㗎。咁第一次咧，我就買咗佢哋一個 shadow palette 同埋唇膏啊，仲有啲trail size 嘅細細個一粒粒嘅啲礦物粉嘅一個試用裝咁樣啦。咁全部都好細粒㗎。咁嗰啲我就冇 keep 到，亦都用晒啦。咁啦，咁我上次咧就買咗呢兩件嘅 shadow 嘅 palette 啦。咁你見到大地色嘅，全部都係呢個叫做 Lit Bare 嘅 eye palette 啦。咁另外咧，仲買咗支唇膏嘅，咁唇膏咧就係一隻叫 French Flirts 嘅顏色，咁係一隻橙紅色嘅，上面呢一隻 sheer 少少嘅，同埋係有啲光澤感嘅，其餘嘅全部咧就係今次呢個 purchase 買㗎。佢哋嚟嘅時候個 package 咧都細細個咁樣啦，係啦，咁今日咧就會成塊面都用晒同一個 brand 嘅產品㗎，咁咧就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呢個 brand 上到面會係點樣啦。咁第一個會用喺面嘅咧，就係佢哋嘅 BB cream 啊。咁咧嚟到都個 size 都幾好，我覺得係啦。佢哋嘅 BB cream 咧，佢有一個噴頭，好擠出嚟你見到咧，都係一個比較結嘅 formula 嚟嘅。咁啦，咁我試咗我嘅呢啲面用手上咯。都係一個比較薄身嘅一個 BB cream 啊！我而家用嘅色號咧係 light 嘅。我覺得用手上會比較好呢個，因為都已經係都幾薄嘅 formula。我覺得如果佢用其他 sponge 啊嗰啲相咧，可能會個 coverage 唔係好夠。佢咧都乾得幾快，我感覺都乾身得嚟咧，又冇乜油膩嘅感覺。咁啦，同埋我覺得多嘅話咧，我覺得有少少棘啦，會 natural 嘅感覺，好似皮膚咁嘅質感。係啦，咁係咯，調整咗少少嘅膚色啦。黑眼圈咧就唔係好遮到啦，講真。佢咧有少少想起擦膠水，我會建議大家上嘅時候，可能用我哋嘅手指上咗先，跟住咧你將多餘嘅用翻呢個 sponge 咧印翻走佢。但係咧用手上再加個 sponge 就會好啲嘅，因為咧佢一乾之際你再推咧，佢就有機會會起翻擦膠粒粒。好 basically 個底咧就搞掂啦。其實咧都整體嗰個膚色咧都會均勻咗嘅。質感咧，我覺得咧佢都唔使點樣落碎粉，因為嗰個質感都其實幾薄幾舒服，又唔會有啲黏住塊面咁樣，其實都幾好嘅。如果大家係中意淡妝冇乜瑕疵嘅，其實都 OK 嘅。我又 OK， 我唔覺得太差，只不過可能要補翻少少遮瑕膏啦，係啦，就係咁樣啦。concealer 佢哋咧就好似冇 concealer 嘅，淨係得粉狀嘅 concealer， 咁我就唔係好喜歡用粉狀嘅 concealer 嘅，咁所以呢個係唯一一個點咧，佢哋係冇遮瑕膏嘅，咁所以我就會用翻我自己嘅遮瑕膏嚟遮翻我個黑眼圈先。有
碎粉嘅，但係我就冇買 full size，因為其實佢個碎粉咧淨係得2個 ingredients 嘅啫，佢哋嘅碎粉，咁所以我就買咗個 sample size 嚟到會係一個細嘅 pot form，otherwise 佢就會係一個好大盒嘅，咁我就其實得2隻 ingredients，咁我就覺得我唔會花咁多錢去買一盒 full size 咁樣，咁所以我就用呢個啦，咁啦。其實咧，我今次覺得個 BB cream 咧，其實佢 set 得都幾快，所以我就覺得我唔使全面上晒碎粉嘅，我可能淨係某啲位置頭先用過遮瑕膏嘅時候就係重點喺嗰啲位置啦，同埋我比較容易出油嘅 T 松同埋下巴呢個位落少少碎粉嘅啫。佢嚟到咧係會有張 sticker 黐住嘅，咁咧你就打開佢。慣性咧就會將佢咧掟落去個 pot 度嘅，然之後咧我就會再揾另外嗰個壓一壓鬆佢先。個粉咧都 OK 啦，但唔算我用過最細嘅，用過我覺得最細最滑就係100% pure 佢哋嗰隻 bamboo blur powder，真係好 fine， 好似哇打開成咁霧咁散出嚟嘅眼底啦。位啦，約略定一定妝啫，因為其實都幾乾身啦，嗰個底妝。好啦，之後就到 contour 嘅呢一個位置啦，我就用呢個佢哋嘅 Scope and Glow 嘅一個 duo packaging， 我好喜歡佢好 sleek 啦，跟住有一個極大嘅鏡跟埋 swatch 俾大家睇，不如佢個 highlighter 幾靚啊！希望大家睇到佢個 highlighter 都比較有 subtle， 但係咧好似有好fine， 你見到有少少靚嘅，但係佢咧又唔會話好誇張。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contour 嘅顏色啦，可能會紅啲啲啦。我覺得喺個 pan 度都感覺上都比較紅少少。咁可能輕手啲啦，睇下個效果會點樣啦。咁我就攞個 contour brush 啦，上少少。上咗塊面咧都唔會話太誇張，我覺得。其實我打陰影咧，我就會喺呢個位置開始，成塊面下面呢個 jawline 位咧，全部都會打。但係咧又唔係好誇張嘅。純粹咧想塊面瘦啲咁啊。容易上手喎，唔覺得太難控制。跟住我哋試埋個 highlight 都好期待，其實好靚，我覺得個 highlight。真人睇就覺啦，其實都覺嘅呢個熒幕嗰度睇，好濕塗喎，好似好自然嘅一個。好自然嘅一個 highlight 嚟㗎，佢一啲都唔會話哇一條光咁打落去，好自然好 soft。not bad， 可以唔毫不客氣咁用添，我覺得佢係咯，又勁 natural 又唔誇張，係咯，你見到嘛？幾靚喎，其實我覺得咁樣。又嚟到胭脂嘅部分啦，胭脂咧我就買咗呢個。佢個 packaging 咧都係全部都係好 sleek 嘅 packaging 嚟嘅。頭先嗰個 duo 就會厚身少少，但係都係好喜歡佢呢啲咁嘅 compact 嘅 packaging， 其實幾好，即係帶出街都方便啲，慳位。咁佢例牌有個暗花嘅 logo， 每一件 product 都有㗎啦。個顏色就係 Burst Your Bubble， 佢咧係粉紅，但係少少 peach。氣色好啊！即刻話咪有佢呢個叫eyebrow duo， 好得意喎！佢哋啲 product 咧，即係雖然啲 Lilolo 係一個 UK 嘅 brand 啦，但係佢有啲 product 後邊寫住係 made in Germany 同埋 made in Italy 嘅。咁我而家呢隻eyebrow duo 呢件咧係 made in Italy 嘅，佢一邊咧就係啡色。另一邊咧，
哇，好靚呢隻上披嘅顏色，佢有啲 iridescent 喺入邊啊，靚喎呢個，等陣用俾大家睇下。但係點解會喺 eyebrow 嗰度咧？我慣咗咧都會畫咗個眉頭先嘅。咁佢咧呢個眉筆咧就冇跟埋 Spoolie， 大家就可能要自己自備眉刷啦。大概勾畫咗個眉形之後咧，我就會擦翻鬆佢嘅。好，後邊搞掂啦，前面啦。唔錯喎，都幾易畫，同埋個都幾易控制，即係佢唔算好 waxy 嘅嗰啲，即係唔會畫極都冇乜色。呢邊頭未搞掂啦，我畫埋呢邊先。試埋 iridescent 嗰邊俾大家睇，佢另外嗰邊嘅顏色係咪可以用嚟畫眼頭啊？其實試下先。因為係一個好靚嘅上篇嘅顏色。用嚟實眉骨嘅 highlight 都 OK。blend 翻中佢，都幾靚啊！但係佢有少少閃嘅珠光咁樣，好似買落嘅佢哋嘅 shadow palette 啦，叫 Lip Air 嘅 palette 啦，又會大概用呢兩隻色去做嗰個眼影嘅，呢兩隻色，大範圍掃咗隻 kind of 有少少粉紅，啡啡地粉紅色先。之後啦，攞個細少少嘅眼影掃，就上翻我哋頭先深色啲嗰隻色。咁主要都喺翻個 crease 個位置啦，因為咧我就冇好多位啦。我係內雙眼皮嘅女仔咧，我就冇乜位嘅，所以我都打後邊啫。我諗我會用埋呢一隻色嘅，大家應該睇唔到，佢有少少珠光粉紅色嘅啫。跟住啦，咁佢哋有眼線筆嘅，咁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就買黑色嘅，咁我睇下佢用嚟畫內眼線啦，同埋畫埋眼線。好少 natural 牌子嘅眼線筆咧係 stay put 㗎，咁所以我就睇下佢會唔會 smudge 得好快啦。因為好多時候咧都喺我呢啲咁嘅油眼嗰度咧，呢啲咁樣嘅眼線筆咧都唔會 last 好耐嘅，係咯。咁我希望佢 last 得耐啲啦。咁而家畫咗個內眼線，其實都已經精靈好多。有個預感，佢唔會 last 好耐。好啦，咁我畫完個內眼線啦，我畫埋上眼線。咁咧呢個 moment 咧，我會攞個平嘅掃啦，去調整翻嗰個眼線嘅。就咁樣啦，跟住我畫埋呢邊眼。因為咧，其實 pencil 對我嚟講畫眼線咧就唔係好夠利落嘅咁啦，咁我就會攞翻頭先嗰個 shadow palette 入邊嘅最深色嘅呢隻色，
咁喺我嗰個眼線嘅位置咧，有少少 smudging 咁樣，等佢好似有一個好 soft 嘅眼線嘅。我攞翻頭先我個平頭嘅數啦，好少，沿住嗰個眼線嘅位置。咁啦，眼就完成啦。時間關係咧，我已經夾咗我嘅眼睫毛啦，跟住咧就上睫毛膏啦。呢個睫毛膏好多 Green Beauty Blogger 都好中意，就睇下係咪真係咁好啊嚇！哇，佢都係一個正常嘅數頭嚟嘅，咁啊冇乜點樣 curve 咯，又唔算好大。佢好似都 OK hold 到我個睫毛，因為好多時候咧我都揾唔到一啲可以 hold 到我個 curl 嘅一啲睫毛膏，次次搽完都得鬼晒，咁我搽嚟做咩？同埋佢都唔係好濕嘅 formula， 我都 OK 喎，佢唔係嗰啲好濕到爆炸唔可以合埋眼嗰啲，not bad 喎都。濃密嘅效果會比較好啲，佢就唔係好纖長嘅，咁但係嗰個 hold 到個 curl 都幾靚 ，OK 喎，喜歡。希望佢可以過埋防水測試，我間冇 smudge 啊。OK， 最尾咧就係唇膏啦。咁其實我今日個妝好似都好濃咁，因為眼嗰個關係。之前咧我就買咗呢隻色嘅唇膏啦，就頭先我呢隻嘅，呢隻係橙色嘅。但係其實咧我都仲買咗一支，佢咧呢支咧就係後面呢一隻紅嘅。我喺度諗緊搽邊隻好。呢隻啦，不如佢帶少少藍色嘅呢一個。好啦，咁我就完成啦。好，咁呢個就係今日成個用 Lily Lolo 化嘅一個妝啊。咁我會有啲咩產品覺得第一樣嘢開始入手嘅咧？首先咧就會係佢哋嘅 mascara， OK 喎，佢 hold 到 curl 喎，係啦，同埋個 volumizing 都唔錯。咁雖然佢唔係纖長咯，我覺得比較濃密上係做到，但係起碼 hold 到 curl。因為好多時候我都算長嘅，但係咧永遠都揾唔到一啲搽出嚟唔得嘅，咁佢都幾好 hold 到個 curl。咁睫毛膏推介嘅，另外咧就係有Contour Duo， 佢呢個 Contour Duo 我覺得嗰個bronzer 同埋嗰個 highlight 咧都幾靚 ，highlight 係啲好 natural 嘅 highlight， 係啦，同埋嗰個呢兩隻頭呢兩隻，同埋嗰個 bronzer 咧都 OK 喎，都喺我塊面上面唔會覺得話太過深色，同埋佢都幾易上手，唔會話好難控制嗰個份量一笪笪咁，我覺得都幾好。仲有 BB cream。我喜歡啲咩咧？因為佢咧雖然係一個比較薄嘅 light coverage 啦，咁但係咧佢好輕身喎，又唔會覺得黏立啦，同埋咧佢乾得好快啊！咁佢用呢個咧，你直情可以唔使用碎粉咧都 OK 嘅，咁所以都唔錯。我覺得我都會之後都會即係喺我啲好淡妝嘅日子咧，應該都會幾常用到呢支。就係呢三樣嘢咧，我會推介大家。如果大家對呢個牌子嘅有興趣咧，第一個入手可以喺呢三樣嘢度入手。應該都唔會令你失望嘅。咁我希望大家會中意睇今日嘅影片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牌子係想我拍 full face 嘅 makeup try on 嘅話咧，咁記得喺呢個 video 下面留言講我知啦。喜歡呢條片咧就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啦，話我知啦。咁如果大家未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咧，記得去埋 subscribe， 兼且咧撳埋 subscribe button 旁邊咧有一個鐘仔嘅，咁你撳着咗佢咧，下次我 upload 新片咧就會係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啦。咁係啦。
你大概咧每個禮拜都會見我一次㗎，因為我定期咧就會禮拜六去上載影片嘅。咁如果大家想錯過我影片嘅話咧，咁記得要撳埋嗰個鐘仔啦。咁今日嘅分享差唔多啦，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週末啦。我哋下個禮拜六再見，拜。